以下犯上？好啊，打！呢個就係韋家嘅骨肉，打！夠打就打我啦嘛！忙咩啫？韋家骨肉梗係唔打得啦，唔好打佢個肚啊，中佢心口好啦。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咩事啊，公主？唔使驚，有我忠肝義膽嘅多龍喺度。佢哋蝦我。多龍，我呢一獎叫神龍分屍獎，中咗就會4分5裂而死。你中意嘅就即管企喺度啦。我數3聲，唔使理佢。1。喂！哇，幾時變得咁好輕功啊？咁你做唔做妾侍啊？做妻得唔得啊？好，以後你就叫我做大家姐，佢哋係2家姐、3家姐。我同你起個名叫做大子，希望你同相公生翻個仔啦。大子咁肉酸，鮑魚啦，啱唔啱啊？鮑魚都好啲。乜咁早食飯？師傅，叩見總台主。師傅，你嚟咗啊？等我嚟介紹。呢個係神龍教嘅龍兒，而家棄暗投明跟咗我。大小相爺你識嘅啦。呢隻鮑魚，我哋坐低先講。嚟，我查到馮石凡已經採取行動，呢個人非常之狡猾，而且武功不在我之下，我怕你應付唔嚟。邊個馮石凡？我連嗰條毛都未見過，但係我已經照你吩咐，將吳三桂平西王府上下搞到雞犬不寧，相信佢好快就忍唔住就會作反。的確好快，佢今晚就嚟到棲鳳樓，而且話要將你生擒捉翻去，剝皮處死。哈！佢只不過係危言聳聽，弟子唔怕。多龍，同我準備得最快嘅馬，我有事走先。我睇佢哋即刻就會起兵作反，尤其是建寧公主，佢哋一定會捉你作為人質。咁點啊？小寶，俾公主先撤退離開昆明。總台主，請你調配我哋啊。嗯。小寶，你小心啲，你唔顧個大，都顧個細。放心，大細都顧。你行先。小寶，你都係即刻同龍兒走先，呢度等我押後得。師傅，小寶，你好聰明，喺而家呢個咁嘅亂世嘅時候，只要你唔貪圖榮華富貴，一定可以推翻滿清，恢復係大漢嘅江山。係日之後。